大家好啊！喺我哋自己加拿大入邊呢，其實有好多地方都好靚㗎，唔少得呢就有我今次揀嘅目的地溫哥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多倫多生活雜誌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嘅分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依家呢我就嚟咗距離溫哥華大約個零鐘頭車程嘅地方 Chilliwack。呢一度呢好似歐陸小鎮咁㗎，我哋一齊睇下。由溫哥華市中心過嚟呢度啦，大約個半鐘頭到就到㗎喇。沿住1號公路向東行，地方呢唔難揾。可能對好多住喺多倫多嘅朋友嚟講，返工落 downtown 呢都用個半鐘，所以可以近近地揸個零鐘頭車就可以去到一個充滿歐洲氣息嘅小鎮，真係好唔錯。都真係好歐洲喎，好舒服。兩邊兩旁嘅建築物都好靚，有唔同鋪頭，都幾多係食嘢嘅地方嚟。其實呢條街呢又唔算好長，不過呢就真係整得幾舒服。帶大家入嚟呢間鋪頭，好靚㗎。成間鋪頭嘅佈置呢都好有心思，用魔法就梗係要有呢啲。哇，好重啊！呢條20蚊，睇下呢個釘書機，30蚊，好靚啊！除咗喺貨架上面嘅產品，喺牆上面嘅掛飾呢都好靚，好有型㗎。哇，呢個幾靚！呢個係扣喺度，大家睇個頭箍幾靚，大幾錢先？17蚊，唔貴喎。喺呢間鋪頭隔離呢，側邊有個籠嘅喎。不過呢，貓貓今日就唔喺度，佢去咗放假。如果大家係平日過嚟呢，就應該會見到佢啦。穿過呢度入去睇下，會去咗後邊呢度，都係一啲唔同嘅食肆。呢度仲有好多壁畫啊！哦，呢幅幾靚喎，行過去望下先。幾大塊？小矮人啊，好靚啊！隨意喺呢度啦，每條街好有歐陸小鎮嘅感覺。我諗好多女仔嚟到呢度呢都好開心，因為就咁是但求其喺條街度影相已經好靚。我就當然唔會放過機會啦，除咗係影下鋪頭啊或者係壁畫之外，佢哋仲好可愛咁樣呢喺街嘅兩邊放咗一啲俾小朋友玩嘅搖搖馬，小朋友又玩得好似我呢啲大朋友，就梗係我嚟打卡啦。入嚟呢間鋪頭睇下，好似好別緻啊！裏邊有好多手工製品。哦，睇下呢個蠟燭，呢個好得意啊！小朋友嘅帽仔，32蚊。哦，得意啊！睇下幾錢先？呢度有牌，20蚊。哦，寵物嘢都有。行咗一陣，我哋就揀咗呢間餐廳入嚟飲杯咖啡坐下。佈置好簡單，不過好舒服喎。我哋3個人叫咗3杯嘢飲同埋2個甜品，計埋晒所有嘢，全部就係29蚊。而且呢個咖啡同甜品都 OK 㗎。呢度呢仲有雪糕食添。反正都出咗嚟，順路我哋去多個地方。
今日咧，我又去咗 Fort Lanny 呢度行下，呢一度咧好多 antique 嘢㗎。如果大家係由剛才嗰度揸車過嚟，行返1號公路往西行，大約50零分鐘到咧就到㗎啦。或者如果大家係想直接由溫哥華市中心出發過嚟呢度咧，只係需要大約40零分鐘到。專登過嚟呢度行下咧，係因為呢度咧有幾間 antique 嘅鋪頭，所以特登過嚟睇下㗎。呢間係第一間，入去望下先。哦，林林總總細細件，種類都好似幾多。呢個幾靚，風扇，哇，都幾貴喎，250蚊。牛頭呢就係500蚊。過去隔離間望下，哇！呢個雪櫃嚟㗎，好得意喎，8500蚊有啲貴。呢啲擺喺車房都幾靚，445蚊。平時都會見到啲鹿頭，不過呢一隻真係超級大隻。等我望下佢幾多錢，好大好大好大，1850蚊，巨型。呢部要5800幾蚊啊！呢個嘢好得意啊，795蚊。鍾意可口可樂嘅咧，呢間鋪頭好多啲相關嘅嘢。公用電話，呢個公用電話幾多錢？985蚊。仲有呢隻係嗰啲鋪頭出面嗰啲俾錢嗰啲馬仔，睇下幾多錢啊？6500蚊啊！呢隻要。呢間鋪頭啲嘢咧就大件啲，好多都啱 basement 或者車房，不過價錢咧就一啲都唔平。又走咗去隔離間鋪頭，呢間咧有幾多園藝產品㗎？如果平時鍾意佈置下屋企啦，又或者種下花，咁應該會鍾意行呢度嘅。呢間鋪頭有啲似我哋 Aurora 裏邊其中一間啊，都係好多呢類鐵器嘅裝飾品。好多呢啲牌仔嘅，幾靚。仲有掛鈎。睇埋最後呢間呢，就同大家去食嘢。呢間呢比較大間啲㗎，等我入去睇下有啲咩好嘢先。呢兩隻幾靚喎，價錢呢就係845蚊，同埋呢一隻呢就係445蚊。見到呢個好有趣嘅，唔知有冇反光，睇唔睇到？呢啲係我哋平時我哋燒衣嗰啲啊，永通銀行嗰啲銀紙，呢度都有啊。呢個茶壺都靚喎，睇下先。呢個茶壺係25蚊。見到呢一對角啦，其實都唔錯。不過呢，就因為佢只係得隻角，呢度呢，佢嗰個骨就剩翻咁多多嘅啫。但係我諗放上牆度其實都好重啊，放上牆度其實都幾靚嘅。價錢係129蚊。如果大家嚟呢度玩呢，都可以考慮下嚟埋呢一度 book 佢嘅 afternoon tea。我今日就嚟呢度試下。入到嚟第一眼見到嘅呢係佢哋賣嘢嘅地方，有衫啦、裝飾品或者係少少家居用品。穿過間鋪頭呢，就會去到餐廳嘅位置㗎喇。餐廳嘅佈置幾優雅，俾人一種呢好悠閒嘅感覺。至於嘢食呢，老實講，我個人就覺得一般般啦。其實我估啦，大部分喺香港過嚟嘅女仔咧，都應該食過好多 afternoon tea 噶啦，冇可能咧係唔俾香港嗰啲酒店縱壞噶。
不過我覺得呢，係嚟呢度，如果係放假3、5知己嚟坐下，自在舒舒服服咁傾下偈啊，飲下茶，咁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我覺得咧呢度幾靚喎，啲鋪頭咧好精緻，賣啲嘢咧好似好有生活品味咁。溫哥華嘅朋友咧，我諗你哋有時間都可以得閒過嚟呢度行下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嚟到溫哥華當然唔淨係去呢2個地方啦。下一集我哋一齊去一個可以放鬆心情、減壓、吸收好多芬多精同埋負離子嘅地方。下集溫哥華見。如果想睇多啲我拍片以外嘅花絮或者生活點滴，可以去我嘅 IG 或者 Facebook。鍾意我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約定大家下條片見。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歡迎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，記得幫我訂閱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，下條片見。